喺循道咯。好啦，朋友仔，好快就翻到你嘅世界噶啦。翻到嚟啦，喺我啲好舒服嘅雪度啊！對唔住啊，搞到你喺本書度跌咗出去，你仲爭啲溶咗添。喂，冇緊要喎，我又揾到夏天，不過你實好掛住你啲朋友啫。但係識到你哋兩個新朋友喎，我成個溶晒都值得啦。多謝啊，小白。我個心都溶晒。小白，原來你喺度啊！我哋四周圍咁揾你啊！安娜，佢哋係我最老友嘅新朋友啊！我仲知夏天係點嘅添，我每一分鐘都咁開心啊！好多謝你哋送佢翻嚟啊！我哋好掛住佢啊！小白，你個鼻哥有事唔見咗嘅？唔好意思，一、二，接住。放好啦，我啲新朋友可唔可以留低啊？梗可以啦！我知我家姐愛莎都好想多謝你哋噶，我哋去見佢好唔好？係我嘅榮幸啊！White on the mountain tonight, not a footprint